Hello， 歡迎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吳子君咧，佢個名叫做 Buddy。咁今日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啦，就叫做中秋節。咁中秋節咧，我哋係興食月餅嘅。咁我今日趁呢個機會教大家點整呢個好特別嘅月餅，叫做冰皮奶黃月餅啦。咁呢個係我第一次整嘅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喎，唔係咁難，但係都係要幾個材料嘅。咁呢啲係啲材料。首先我哋整我哋啲奶黃餡先啦，咁放你啲奶粉、燉粉、牛奶、雞蛋、牛油同埋糖，擺落一個煲，攪勻佢。咁我哋想攪到佢滑捋捋，冇一粒粒嘅。攪完之後呢，放落一個餐，咁唔記得。放啲 vanilla 落去，咁煮嘅時候呢，我哋用細火，咁慢慢地起佢中火。咁你見到佢開始結嘅話呢，咁開慢佢啦。咁攪下呢，佢會好結噶啦。你想煮到佢好似一嚿波咁啦，如果太散即係未得，好似而家未得，再撈下佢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就好似一嚿波咁啦，咁你可以熄火噶啦。咁熄咗火時候呢，你用你個 rubber spatula 壓下佢，壓滑佢。咁之後放落一個碗，咁放啲保鮮紙喺上邊，等佢攤凍啦。好，咁而家呢，我哋整我哋啲冰皮啦。放你啲糯米粉、粘米粉、燉粉、糖、牛奶、煉奶同埋油，放落一個煲。咁攪勻佢，攪到佢滑捋捋。如果你有個篩嘅話，你可以用，等佢冇啲一粒粒嘅。咁攪完之後，我會放落個蒸籠啦，用個碟放落個碗嘅上邊，咁用個蓋冚住佢。蒸佢30分鐘，用中火去蒸。咁而家呢，我哋用呢個時間嚟煮下我哋啲糯米粉啦。咁呢啲糯米粉呢，係一陣間用嚟包我哋啲月餅，等佢冇咁黐粒粒。咁用2茶匙放落一個 pan， 咁煮佢5分鐘就得噶啦。用細火。咁已經過咗30分鐘啦，我哋啲冰皮得噶啦。攞出嚟嗰陣時小心啲。咁你想 check 下係咪真係熟嘅呢？就係中間呢唔會喐嚟喐去。如果喐嚟喐去嘅呢，或者蒸多5分鐘。咁而家呢，你想佢攤凍啦，咁呢你想佢快啲呢，咁你用你嘅匙羹切佢一嚿嚿。咁嗰啲冰皮粉凍咗之後呢，而家可以用手嚟搓啦。如果你有個攪拌機呢，你可以用攪拌機。咁我會用攪拌機啦。咁我用中 speed 去攪我嚿粉啦，咁而家呢，我會加少少顏色，我會加粉紅色。咁你想搓到佢呢，或者攪到佢滑捋捋，啲油呢係已經索晒入啲粉入邊啦。咁而家準備包我哋啲月餅啦。咁啲皮呢，我會量佢20個 gram 一個波。咁啲餡呢，我會量佢25個 gram 一個波。咁整月餅呢，你要一個月餅印啦，咁好容易買嘅啫。而家你可以去 Amazon 去買啦。哇，同 Amazon 賣廣告 ，Amazon you better sponsor me，pretty please。咁我嗰個印呢係整到50個 gram 嘅份量嘅。OK， 而家包嘅時候啦，咁而家呢，你攞一個你冰皮嘅波，咁壓扁佢，咁用個餡放落中間，咁夾埋佢啦。咁夾完嘅時候呢，用少少你頭先煮熟嘅糯米粉碌下佢，等佢冇咁黐粒粒。咁攞你個月餅印呢，放少少糯米粉落去，咁輕輕地呢撳落去啦。噔噔噔噔，哇幾靚！
咁整完之後呢，放落個雪櫃1至到2個鐘頭，咁有得食噶啦。而家係試食時候啦，哇！你睇下幾靚，第一次整唔錯啊，唔錯啊。咁切落嚟呢，入邊呢係軟腍腍嘅，咁個餡呢係真係好有奶黃味。今日完成我哋嘅簡單甜品節目啦。如果你今日中意我呢個 video 呢，唔該俾一個 like 我啦，寫啲意見喺下邊，同埋參加我呢個 channel。中秋節快樂，下次先見，拜拜。